OK，同學仔歡迎翻嚟學定先出嚟啦，又係我林峰 Sir 啊。OK，大家好。OK，今日咧同大家講乜東東咧？今日同大家講一講百分數呢個課題啦。OK，好啦，嗱，百分數呢課咧，基本上應該會6年班嘅程2啦，或者程3嘅時候考得到嘅。OK，咁今日時候啦，希望大家去講解百分數嘅概念啦。因為其實坦白講呢課嘅時候唔算話太難嘅啫。OK，其實你只要喺5年班嘅時候有俾心機學好咗分數分率嘅呢一課咧。基本上呢課係翻鬥同一課咁滯嚟㗎啦。OK， 點解嘅？OK， 我哋即刻就去講啦。OK， 好，開始。嗱，第一樣嘢啦，我哋先去理解咗百分數係咩嚟嘅先啦。OK， 或者咁樣講啦，同學仔，你有冇試過咧同媽咪出街 shopping 啊？應該有啦，係咪 ？OK， 每次你媽咪見啲咩隻眼會發晒光啊㗎？喂，阿仔，嗰度特價喎，佢寫住咩啊？80% off 啊！哇，衝啊 ！OK， 好啦。點解媽咪會咁樣咧？因為見到一個牌動咗響樹。OK， 我用個簡單啲例子先啦，寫住50% off 啦。有冇見過同學仔？應該有啦，係咪 OK， 我問咗堂上同學仔，大家都見過㗎啦。OK， 係啦，咁你中意嘅留言區話我聽啦。OK， 係啦。咁呢個牌咩意思咧？其實你心水清同學仔應該知道呢個牌係解作減價咁解嘅。OK， 咁同學仔估到咩減價50%啊？係啦，你估中咗啦，減價咗一半咁解。OK， 咁即是話啦，原來50% off 呢一樣嘢入面係牽涉咗百分數，連呢一樣嘢係你媽咪睇得明嘅。咁即係點啊？咁佢減價一半嘛？OK， 咁其實我哋有冇學過其他方法表達一半㗎？有，你學過啲乜嘢啊？你學過叫做1/2啦，你有學過叫0.5啦，係咪？咁但係你有冇見嗰個牌寫1/2 off 啊？佢寫減價0.5啊，冇啊。OK， 咁即是話啦，原來咧百分數係一個叫做更加貼近我哋日常生活中嘅一個表達方法嚟嘅。OK， 而佢背後所表達嘅意思咧，同我哋舊時所學嘅分數啊、小數其實是一模一樣，係同一個意思嘅，只不過寫法唔同嘅啫，同學仔得唔得 ？OK， 咁所以啦，我哋就要學埋呢一課到底點樣表達啦。OK， 咁所以基本上你估到㗎啦，佢問得即係個背後 concept 咁似啦。OK， 佢所考得你嘅題目咧，應該問嘅。嗰啲套路啦，都係差唔多嘅啫。OK， 咁所以唔需要太驚呢一課嘅。OK， 好啦，咁我先嚟解釋下百分數啦。OK， 咁第一樣嘢咧，如果我哋有一嚿數叫做百分之呢個叫50%啦，我哋學識佢嘅讀法啦，得唔得 ？OK， 老師會問你嘅，佢點樣讀啊呢嚿嘢？咁讀法嘅時候啦，我哋就會讀佢做百分之50，得唔得？我哋讀佢做百分之50，純粹中文去表示嘅啫。OK， 咁點解會50%嘅？因為原來50%咧，我哋用數字表達翻嘅時候，佢應該解作100%，即是話意味住個分母係100嘅時候，一個分數就叫百分數。OK， 咁原來仲有第二樣嘅讀法㗎，我哋要叫做5成。OK， 咩叫5成啊 ？OK， 即係你可能我睇新聞啦。OK， 今日個股市咧就跌咗3成。OK， 聽佢升翻2成咁樣。咁咩叫幾多成啊 ？OK， 同學仔，我哋一齊又抄低啲筆記佢咯。原來咧，我哋嘅1成咧喺數學科嚟講係解作10% 咁解。1成係10%，咁你估到啦。2成就 20% 啦。OK， 2成就20% 啦。跟住3成就自不然會係30% 咯。OK， 咁如此類推啦，同學仔基本上你見佢幾多成咧，就係幾多10% 咁解啫。咁所以呢個寫法應該比較簡單少少。OK， 咁所以考試時候啦，咁你自己睇情況啦。OK， 老師係用緊5成嘅表達啊，咁50%表達啊，咁應該 suppose 兩隻嘅講法大家都要聽得明嘅。OK， 咁好啦，另外提呢一樣嘢啦，就係話有一隻嘅寫法咧，基本上老師一定會考噶啦，我年年都一定有教噶啦，但係啲同學仔咧。教完之後都係會錯到七彩，都係有人叫㗎，勁恐怖嘅。好啦，咁下就尖叫啦，點解咁恐怖呢 ？OK， 就係因為啦，大家都唔記呢句説話。OK， 嗱，記住條題目係乜嘢咧？就問你咩叫做半成。OK， 咁好多同學仔啦，好似豬仔常咁衝出嚟就會講話咩啊？阿時我知咧，半成一半啊嘛，一半咪50% 咯。OK， 50% 啊！如果咁簡單嘢我都錯，我翻火星耕田啦。計錯數啊！我唔想耕田啊！錯咩啊？唔係一半咩？好啦，同學仔嗱，大嘴巴林通常出埋嚟啦，聽住係佢冇估錯㗎。
半成係解一半咁解，但唔考意思，佢唔係100% 嘅一半，佢係講緊抄低佢1成的一半啊！咩叫1成嘅一半啊？1成是10%嘛，10% 嘅一半咪10% 除2咯，呢度係叫做5%啊，同學仔，所以記翻住啦。5成先係50%，而半成係5%，唔好將佢哋撈亂咗，得唔得？咁呢個我哋嘅時一定要記翻實佢啦，可以嗎？入腦袋噶咯喎。好，我哋即刻嚟示範一條啦。第一條，將3成寫做百分數 ，OK？ 咁3成頭先大家講咗啦，1成係10%，3成就係30%，答得好。喂，同學仔，你答得真係好啊！封 B 俾個心心你先。哇！好核突啊！佢又俾個封 B 啜咗我哋一啖啦，係咪同學仔？好啦，咁所以記住唔好錯呢樣嘢啦 ，OK？ 1成係10%，2成20，3成30，O 唔 OK？ 好嗱 ，OK 的話啦，我哋去到下一 part 嘅啦噃。好啦，咁下一 part 學啲乜嘢咧？就學識埋點樣將一個叫小數份數去轉換翻做百分數啦。OK， 同學仔，咁應該就唔算太難嘅。OK， 咁我先講小數嘅位置啦。OK， 嗱，如果我要將0.7化做百分數嘅話，點樣做咧？嗱，你咁樣理解啊。總之，我哋不論係份數又好，小數也好，我哋要將佢轉成做百分數嘅時候，唔該，我哋就做一個動作叫做乘以100%，得唔得？乘以100%俾佢 ，OK？ 點樣乘100%啊？例如話0.7嚇，阿慈0.7乘到100%咁樣 ，OK？ 咩叫 percent 啊？個 percent 其實係可以唔使理佢噶，你當佢係一個裝飾品嚟噶，咁就 OK 噶啦。你咪做啲咩啊？我0.7乘100咯 ，OK？識唔識計啦？係咪？小數乘法好簡單啫。其實簡單嚟講，即係向後跳2個位，咁咪叫70%咯。個 percent 由頭到尾都係抄翻落去嘅啫。OK， 好，咁所以啦，呢一個就會答案，明唔明白？好，咁然後啦，教多大家一招啦。OK， 就話原來小數嘅時候咧，啱啱咪講咗乘100係變70嘅。你有個快啲嘅招式㗎，同學仔，你所謂嘅乘100，望住啊！你乘100即係放大緊啦，係咪？咁即是話你應該係會將個數字變大咗。你粒小數點係向右邊跳位，而因為100有2個零嘅關係，我哋只需要將粒小數點向右邊跳2下，補個0落去，你就同樣地自不然會解到個答案，都係叫70%，得唔得？OK， 當然你話調翻轉阿 Sir， 咁如果下次問我82% 係幾多小數啊？咁咪調翻轉咯，由個位後面開始向前跳翻2下，咪變咗做0.82個小數咯，得唔得？咁即是話原來係有個口訣仔㗎，記住佢，我哋嘅百分數小數轉換係叫做左小右大，得唔得？左小右大。我哋根據住呢一個嘅技巧，就可以完成得到小數同百分數嘅轉換，得唔得 ？OK， 記入腦咯喎，入腦袋，入腦袋，入腦袋，唔明嘅留言話我知。OK， 好啦，咁得的話啦，再嚟去到下面啦，咁4/3轉百分數又點樣轉啊？咪一樣咯，照樣將個3/4乘翻100%俾佢，個 percent 理唔理？唔理，跟住做約簡啦。呢個叫做1同埋25，跟住好3乘25，答案就叫做75%，就係咁簡單。OK， 咁所以啦，同學仔記晒一樣嘢，我哋將佢變緊做一個百分數時候，就唔該乘100% 啦。咁當然你會問我阿 Sir， 咁如果我要將住做一個嘅份數時點做啊？咁我哋冇得向翻左邊褪位咯喎，今次咁你乘嘅相反咪就係 yes。除翻個100% 過去咯，咁所謂除100%，有啲老師會教係乘以100%嘅，咁個做法都一樣噶啦。咁你自己計翻翻去咧，應該就會變一個4/3嘅。OK，
好，咁所以啦，今條影片要講嘅字係咁多，我哋先教咗個叫最基礎嘅百分數認知先啦，我哋讀法點樣讀啦，我哋背後嘅概念係點樣理解啦，跟住亦都教埋小數、分數、百分數嘅轉換啦 ，OK， 咁希望條影片幫到大家啦 ，OK， 係啦，咁啊，中意條影片嘅記得俾個 like 我 ，OK， 同埋或者可以喺樓下留言區 comment 啦 ，OK， 又唔識啲話都可以隨時問我嘅，或者你 WhatsApp 揾我都可以 ，OK， 咁記住幫我 subscribe 翻我 channel 啦 ，OK， 或者 share 俾朋友仔啦，今日拎足，我哋下次再出新片嘅時候會提醒大家噶啦，好冇？咁啊多一句啦，多謝咁多位同學仔，我係林峰 Sir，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